Hello，大家快啲睇，快啲睇！我屋企3位重量級嘅嘉賓今日又上新聞啦！噔噔噔噔，就係我哋家嘅顏值擔當兼吃貨擔當嘅黑黑白白灰灰。大家睇下佢哋3個係唔係超會揀位呢？霸佔咗我嘅太空艙嘅觀景台，喺上面排排坐開飯。呢個視覺食飯係唔係特別香呢？感覺佢哋下一秒就要發射去呢個貓星球吃飯啦！嚟，帶你哋沉浸式咁圍觀黑白灰宇宙空間嘅午餐時間啦！好啦，各位雲爸爸、雲媽媽，黑白灰太空艙吃飯直播到此結束。睇下佢哋食到幾香，我睇見佢都飽啊！
呢3位小祖宗啊，只要有得食啊，去到邊都係5星級嘅餐廳啊！下次想睇黑白灰喺奇葩嘅地方搞吃播，留言話我知啦，記得俾呢3位吃貨三寶點個讚啦，拜拜。